早晨啊，今日係9月嘅16號啦。咁而家位置喺深圳北站嘅高鐵站嚟嘅，就出發去呢一個湖南張家界。咁我第一站會去長沙先嘅，就全程8日咧，直至到9月23號返香港。咁就我哋會坐10點10分嘅高鐵去長沙。而家9點40分啦，就去 B5 嗰個集合先，去排隊等去等入閘，都好多人啦，所以好繁忙。好，咁而家準備上車啦，驗完票，驗票好方便㗎，就你可以出示個 QR code 或者係回鄉卡都得嘅。咁而家就準備入去啦，同我啲朋友。我哋今次有6個人一齊啊！睇周圍，好上咗車啦。咁就今次班車係10點鐘嘅，而家就安頓好個行李，咁就準備而家等開車啦。而家係9點55分，即係仲有5分鐘就開嘅。無風頭個位，安全帶你可以綁嘅。安全帶啫。車都安全帶。請大家文明上車。而家開車啦，出發啦。嘻嘻。使用手機等電子產品時，盡量降低聲音。出嚟，中間仲有咩站會停㗎？定直去㗎？我哋。應該有啲大站會停咯。好啦，咁可能陣間。我估一咋，我都唔知㗎。好，我哋將凳咧就面對面咁移啦，可以自己人一齊坐。出發啦！我哋嘅團友。好少站嘅啫，而家12點55分啦，就到咗長沙湖南長沙站啦。咁我哋就坐地鐵啦，要 download 個乘車碼長沙先。咁就到咗長沙火車站咧，而家出發去我哋嘅酒店。咁酒店就叫四季酒店嘅，就唔係香港嗰個Four Seasons嘅四季酒店，係大陸即係內地嘅四季酒店啦。咁就一般，我估應該係一般嗰啲賓館嘅。陣上到去俾大家睇下間房啊！就到咗呢間叫漢唐四季酒店。咁佢哋就話，因為呢個係一出地鐵站出口就到啦，就所以 book 咗呢間。算啦，就住一晚，咁就入到嚟啦。其實都幾似以前嗰啲賓館。咁就呢個冇開，因為應該佢啲餐廳酒店嘅餐廳佢冇開。咁酒店地下隔離有間細嘅超市嘅。哦，好啦，就間房咧，我哋係4樓嘅，不過佢好中意前面加個8字啦。入到去就佢開咗窗嘅原本，咁啊2張床，就跟住電視機啦，會有2支水送嘅，咁就風景就冇㗎啦，街景咁樣嘅，好似以前細個跟屋企人返大陸住嗰啲深圳嗰啲招待所，咁洗手盆咧有2條大巾，2條中巾，咁啊拖鞋啦，係呢個旗杆洗馬桶，洗手番梘冇啦，廁紙呢度內地好慣，佢廁紙咁樣就已經係新嘅一卷廁紙嚟㗎咯喎。咁啊有冷熱水，
洗頭水、沐浴露，好彩我自己帶定洗頭水、沐浴露同埋護髮素啦，都知呢啲冇。哦，呢個風筒嚟嘅。咁啊，將就下今晚瞓一晚。求其食啦，因為我哋有另外一個景點要花啲時間，所以我哋中午咧會隨便食。咁就去咗呢一個醬香粉麵館。佢揀呢間係因為佢裏邊好多菜式都係10零蚊，咁應該都符合我哋嘅呢個條件。好，拌麵呢個拌麵10蚊啫喎，咁就細細碗，一人一啖。我哋嗌咗個我哋嗌咗個啤酒，因為太熱啦。呢個哇，咁大食啊！你哋過嚟蒸餃、蒸小籠包，小籠包8蚊，蒸餃係10蚊。個麵哇都幾大份喎。係咯，唔知你一個飯一個麵，我哋可以幾半個飯你？我哋都係小麵飯。第二個就係雲吞湯，因為雲吞湯係12蚊。咁你炒我哋嗌蛋炒粉，但係好似河粉，應該都唔會好差嘅。咁而家就我哋去骨子洲，咁就而家搭地鐵出發，至州青年站呢度落車啦。咁而家我哋出發去呢一個今日第一個景點。咩景點啊？骨子洲。骨子洲係免費入園嘅，咁就但係我哋download 個喺微信嗰個下載一個登記翻你嘅回鄉卡資料咧，咁我哋聯約咗佢嗰個叫電動車。到嚟有個奇景就係俾呢棵樹吸引咗，我初行過嚟以為假嘅啲碌柚，原來真嘅喎，真嘅碌柚嚟嘅喎，係啊！我做為假嘅掛上去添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坐小火車。好啦，入咗去呢一個乘車通道，準備坐呢一個小火車。好多地方都要掃碼嘅。即係頭先入口嗰度掃完碼之後咧，即係坐呢個小火車都要掃呢個 QR code。好啦，而家開車啦，小火車。咁而家就喺呢個觀光將到達前海觀光碼頭中，焰火廣場呢個係對住個河。天氣好，今日天氣好好有意，多碌有樹嘅你睇。周圍都係有樹，哇！好靚，坐車有啲風吹真係幾好。好啦，到站啦，咁就而家到呢一個毛澤東像去睇啦。沿住落咗車咧，沿住條路慢慢行，大概10分鐘到啦。咁就會見到呢一個毛澤東石像嘅，就好曬啊！呢個位，但係嚟到呢個地方骨子洲就一定要睇呢個石像。Hello。啊？個石像影相。哇！呢個位置真係好多人影相。其實幾好呢個位置，又冇乜高樓大廈，天氣又好。
好啦，咁就睇完毛澤東像啦。咁我哋而家第二個行程呢，就買咗套票，就玩呢個水陸兩棲車嘅。去而家入去咗基地啦，呢個體驗基地，兩棲車船體驗基地。哇，都有人排隊玩喎，幾好啊！而家喺唔係咁曬嘅時間，今日真係曬到中暑嘅會。而家咁嘅年紀受唔起啊！呢個救生衣，再加個頭盔。我哋而家上路啦！就玩完啦，呢個套票我哋栽咗80蚊，玩2樣嘢嘅，一個就係頭先呢個船啦，跟住另外一個就小火車嘅，咁就價錢可以接受啦。如果嚟呢度玩，咁啊體驗下咯，因為難得嚟呢個地方試下玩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出返去坐地鐵，就食今晚嘅晚餐。搭地鐵嚟咗呢個五一廣場出邊啦。哇！呢條街好旺啊，好似深圳啊。今晚嚟咗呢一個蘇小蟹。如果諗住食泰國菜嘅，咁因為上到地鐵條街太熱鬧啦，好多選擇，我哋就決定咗喺呢個五一廣場出邊就揾到一間蘇小蟹嘅。2至3人餐250。你就話俾我哋聽，叫我哋咧可以點2隻蟹。哇！好啊，糖水啦！唔想輸入邊條？咁我咪叫佢拎咗個頭轉走，跟住就呢個湯。哇！佢呢個套餐508，好多款啊！這樣子吧，我們先買這個湯。來，你好，小心。你們每人拿好豐富啊！一人攞一個湯。慢點哦，你好，小心後面。來，你好，小心一點點，小心。不斷咁送嗰啲小菜。係啊。影相都影唔切啊！咁多嘢食。個飯都好多喎。未齊，好似未齊。漂亮漂亮。你講吧。好，我們再聽你講。有這2份那個蟹卷宴，然後就是那個這4個澆頭分別是那個這碗是母蟹的蟹黃，這碗是蟹膏，這碗是冬蟹，然後這碗是蟹腿肉，這碗是蟹肉。這4小碗的話需要20隻螃蟹左右，全是有封口的，可能會有少許的蟹殼，請您盡量哦。這邊是開胃小菜，然後這邊是每日需要的例湯，這邊是我自制的那個那個蟹粉娃娃菜，對，然後我們這個是綠枝花雕醉蝦、醉蟹，然後我們是
熟醉之后用花雕酒腌制的，不含酒精，请不放弃使用哦。小菜、面条、米饭都可以免费续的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这4个浇头的话是如何吃的，就是每一个都来一点，然后放在面条里面拌着吃。然后蟹醋是去腥解腻的，然后根据您个人的口味可以添加在面条跟米饭里面。这边需要帮你们拌一下吗？呢碗我們自己哦，好好好。你可以啊。好。佢而家幫我介紹我哋呢啲小食咧係點樣蟹腿肉啊，你識佢會嘅。介紹教我哋點樣食嘅，幾好一個服務呢度。这边的话，螃蟹你需要哪一个？蟹身上的肉。啊，教我哋點樣拌麵啊！4碗麵，4碗嘅蟹黃都唔同。这边是蟹醋，如果是吃蟹醋的话，可以放一点点在面条里面。可以加醋河，好。这边帮你拌一下。好，謝謝啊。这边多添，这边再添2碗快。跟住自己喜好咧，那个汤不够可以加啲醋。啊，喺度食嘢都仲有呢啲服務幫你拌麵，香港應該都唔得。香港好少呢啲特色小食。这边帮您加一點蟹醋下去。好，謝謝。呢家係聽朝7點嗰個做㗎，你㗎。你好。我揾咗幾次揾唔到。你好，我們是定的你哪裡是導遊嗎？我們是什麼？我哋再點一點。好，幾好。主角出場就係蟹粉小籠包啦。哇！呢個可能就係喺呢個蘇小蟹蟹黃麵度食。我哋今餐消費就560蚊人仔啦。咁6個人嘅話咧，100蚊都唔需要。最好食好飽。呢個可以嚟到呢條街非常之旺，五一廣場。仲旺過深圳福田嗰度啊！哇！呢間霸王茶姬好大，黃金樓好似雙金。呢度就國金中心。哇！就嚟到呢個黃興南路步行商業街，呢條街仲旺過深圳東門啊！哇！我愛長沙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嘅旅程咧就去到呢個為止啦，因為今朝早實在太早起身，站後啦，跟住有全日嘅行程，咁就好旺呢條街，天氣又熱，自己有少少中暑，所以我哋就介紹呢度為止，聽日我哋再繼續啊！